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別這樣做會影響別人。唔知道呢隻鵝去做咗啲乜嘢會影響到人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啦。佢個名叫做漢克，佢係一隻鵝嚟㗎。有時候漢克會令人感到好唔耐煩，仲好惹人厭添啊！惹人厭嘅意思即係令到人哋感覺到非常之唔愉快，亦都真係令人覺得好討厭啊！究竟一隻鵝點解會令人覺得咁討厭呢？等你哋嚟睇下啦！漢克成日都會打斷大家，不停咁樣咁樣叫，所以如果我而家同你講一個好好聽嘅故事，一個關於同埋一個你就聽唔到任何嘢噶啦。你而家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呢個就係漢克啦，佢真係一隻令人好討厭嘅鵝嚟噶。唔單止咁啊，仲有一啲更加糟糕嘅事情啊！漢克佢會偷食吸棘上面嘅車厘子，仲有啊，佢淨係會講自己嘅嘢，會一直講，一直講，一直講，講到人哋都冇機會分享自己嘅嘢。仲有啊，當佢喺圖書館嘅時候，佢就會咁樣叫。甚至有時睇戲嘅時候，佢都會突然之間咁樣叫噶。仲有啊，無論如何，你都唔好俾佢靠近你啲書或者你嘅氣球啊，因為篤嘣，氣球就會爆噶啦。呢個就係典型嘅漢克啦。我相信做一隻令人討厭嘅鵝，其實都唔係咁有趣㗎咋，係咪啊，漢克？我哋做呢啲行為，有時候令到人哋唔肯同我哋玩，我哋難免都會變得有啲孤單。所以而家係時候改變啦，係時候俾全新嘅漢克登場。我哋要學習輪流玩，學習聽別人說話，仲有話要學習分享玩具。漢克，你做到啦，耶！你而家好體貼，體貼嘅意思即係會幫別人着想，我哋都為你感到驕傲啊！你而家學識安撫小寶寶，幫助別人過馬路。仲有啊，你識得同你所有嘅新朋友玩，但係要記住，千祈唔好再整爆兔仔嗰個又靚又大嘅紅色氣球啊！漢克，知唔知道啊？嘣！哦，我哋知道你對自己可能會有少少失望，會有少少唔開心。但係唔好，哦，漢克，唔緊要噶，你真係好努力噶啦，我哋都知道噶。不如我哋重新再嚟過，我哋一齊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冇錯啊，慢慢調節好我哋嘅心情，就係咁啦。然後我哋重新再嚟過。哦，漢克，我真係諗唔到，原來你已經有一個新嘅辦法啦！你會直接吹一個新嘅氣球，同兔仔道歉。哇！呢個氣球真係又大，個顏色又靚。雖然可能好容易又會再俾你篤爆，但係漢克，我哋知道你唔會真係想篤爆佢嘅，係咪呀？哈哈！各位小朋友，呢個故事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係書入邊嘅小動物，唔知你會唔會願意同漢克做好朋友呢？
原來有時候，當我哋太集中，淨係掛住做自己鍾意嘅嘢，同埋講自己嘅嘢嘅時候，好容易會忽略咗人哋嘅感受，咁樣就會令到人哋覺得唔舒服。所以我哋都可以試下學習同理同埋關心其他人，咁樣人哋都會覺得好開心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分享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